我哋而家喺邊度啊？我哋而家喺耶穌像我哋耶穌嘅背，我哋耶穌嘅背脊啊！我哋嘅朝聖之旅就係由而家開始，因為而家已經係夜晚幾點啊？哎呀，夜晚嘅就嚟11點噶啦，閂咗噶啦，我入唔到去噶啦，鎖咗啊！嗱，呢個就係耶穌啦。睇先，好啦，我同阿心心而家兩個就歷險朝聖之旅出發。我哋要行咁嘅路，根本都睇唔到路。咁點去？係啦。好啦，我哋本嚟睇耶穌像，結果我哋發現到有一條位置，我同阿 Sam 先而家就係去探險，行下咧，我聽到聽唔聽到有音樂㗎，有人喺度搞緊飛花紙啊！哇，好勁喎！哇！真係喺度搞 party 喎！哇！你3隻眼得啊！哇！呢個係熄盞燈啊！好玩啊！好氣氛啊！好氣氛。係咪好正啊？你熄盞燈啦，熄盞燈啦！I saw it, but I was like, and I forgot to do the 4 t-shirt and coat, which are the same. Whatever.哦，係喎，佢要等光晒先可以整到另外一邊喎。唔緊要啦，我哋飲乜嘢啫？啊！
What's name? What? What's name? The name of the Lyman man. Lyman. Lyman. Hello, Lyman.咦？ Entrou? But let's.啊，我哋行先。最正係咩啊？最正係又有嘢飲又有歌咧。有音樂。睇下環境先，見唔到星星啊？好多星星啊！全程露天㗎。好得意啊！開而家。好，我而家向巴啦。哇！陣間我哋點樣翻去？沿路嚟，沿路走咯。我哋喺邊度嚟㗎？我哋喺嗰度嚟。好啦，個 Wave Party 嘅環境係點嘅咧？就係望住里斯本，嗱對面就係里斯本啦。跟住呢條金門橋，我沿住金門橋過嚟，諗住睇耶穌像。哇，好多星啊！而家上面成個天都係星星啊！過嚟睇耶穌像，點耶穌像閂咗閘，咁啊沿住佢個海邊一直行落嚟，發現間爛屋，跟住好多音樂。原來今日佢哋喺度搞 Wave Party 啊！
好玩到震咯呢度，最重要係你嗌幾大聲都冇人聽到你嗌啊！你嗌啦，你嗌救命啦，你嗌啦！仲有開心北極熊喺度跳舞啊！開心北極熊，哇！